有啲字咧就喺左邊，有啲喺右邊，有啲喺下邊。咁啊，我哋要注意嘅係乜嘢咧？係主要要點咧？嗰個係一個彎勾嗰個合一個子字嘅呢個勾咧，唔好寫得太大嚇。呢個咧，呢個勾唔好太粗，唔好太大。呢一橫咧，亦都唔可以太長，唔好橫到咁長啊，冇睇噶啦嚇。呢個因為佢唔係單獨一個子字，佢係一個部首嚇。好啦，而家咧咁啊示範俾大家睇下嗱，呢一個子字咧，我哋落筆嘅時候咧係用逆風行筆即係話咩叫做逆風咧？你要向左邊行嘅時候咧，就右邊落筆；要向右邊行嘅時候咧，就向左邊落筆。咁咪叫做逆風行筆譬如講嗱，我哋而家寫個子字咧，我哋第一筆咧向呢邊行嘅，咁啊向呢一邊行先啦嗱，咁啊叫逆風啦。呢個勾唔好太大，呢一橫咧亦都唔好太長。呢個子字部咧要咁樣寫啦。咁啊，子字部咧，呢個咧就有啲喺右邊嘅，有啲喺左邊嘅，有啲喺上邊，有啲喺下邊。嗱，我哋每個字都寫一個譬如講，我哋寫個好字咧，嗰個子字就喺右邊啦。嗱，我哋呢個女字邊咧，寫行書嘅時候咧，就可以即係將呢一個曲嘅咧就寫成咁樣，就一筆簡單啲就得噶啦呢個女字可以咁樣寫啦，女字邊呢個咧賴筆賴上去。嗱，呢一個咧呢一個向呢個落過嚟之後，細細地呢個勾唔好咁大或者你可以寫到佢流暢啲嘅咧，就可以寫順啲嘅話嗱，可以咁樣寫賴筆嘅寫咁樣又得不過呢一個為咗嗰個講解比較方便咧，我哋就寫成咁樣啦好啦，嗱而家咧呢一個咧就喺右邊啦。咁我哋再寫一個喺左邊嘅啦。嗱，比如講我哋呢個孫中山嗰個孫字，嗱呢個咧，咁啊呢一個咧寫嘅時候咧就可以咁樣啦，又係逆筆行風咁樣上去啦嗱呢一個咧，我哋喺左邊嘅時候咧，呢個字咧就要寫短啲，唔好寫咁長右邊長啲呢個孫字啦。咁而再寫一個咧喺上邊嘅咧我哋寫個孟子嗰個孟，姓孟嗰個孟又係咁樣啦再寫一個咧喺下邊嘅咧，我哋寫個學字啦寫個學字嘅時候咧，可以寫成行書寫成咁樣呢一橫唔好咁長最緊要呢一橫唔好長，呢個勾唔好太大，呢個可以平勾呢個學字呢4個字咧係子字部啦咁呢一個田字部嘅一邊咧，又係一個差唔多一個車字部嘅形狀啦。嗱，我哋寫嘅時候咧，行書同楷書寫法係唔同嘅可以寫成乜嘢咧？行書可以寫個一點一橫，就代替個十字，即係個頭呢一個寫十字又得你寫一點一橫，一點一橫，咁下底個弱字咧可以寫生動啲。嗱呢一個咧可以寫成咁樣啦，呢個邊啦
咁啊，我哋嗰個字呢一個咧咩邊嚇，咩邊啊？呢一個咧咪就叫佢當佢係車字邊咯。你而家我都唔知呢個咩叫做咩音，陣間我查一查先嚇。陣間查我再補充。但係呢個咧好似部首嚟嘅，就唔知咩讀咩音，就要當佢車字邊先啦嚇。嗱，呢一個咧，我哋寫個漢墨嘅漢字咧嚇，就點橫。咁啊，呢一個日字咧可以咁樣寫啦。跟住咧下底咧要注意嘅乜嘢咧？喺呢一點同埋呢一棟咧係一條直線嚇，要寫到一條直線。咁啊，呢一個咧右邊咧可以寫成呢個捺咧就用反捺嚟代替啦嗱。呢個漢字又可以咁樣寫啦嗱，呢一個咧，另外一個咧就乾字啦呢個乾字咧又可以寫行書嘅時候咧，又可以寫成咁樣啦，調翻轉頭寫啦一個咧就朝字啦你可以又係可以咁樣寫啦嗱。我寫行書嘅時候咧可以咁樣寫啦。再寫多個乜嘢字咧？運輸嗰個輸字啦，咪車字邊喎嗰個。再寫個咩字咧？大家諗下。全部都一邊嘅，係右邊冇嘅，冇呢右邊嘅。幹唔係呢個。幹字都得幹莖嗰個幹字都得幹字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即係話呢一種寫法咧，好多種寫法都得嘅寫翻嚟呢一種咧呢一個咧就係幹字啦我哋要注意啦，凡係有兩個洞嘅咧，呢一個咧就垂路，呢一個就圓針咁有得比較啦。好街呢個街咗啲啦楷咗啲啦。好啦，而家咧就講一個一定要短啲，一個要長啲。咁一定要短啲，一個長啲咁但係呢個可唔可以短呢個長咧？呢一個就唔可以喎，因為呢一個月字咧就係應該喺下半部寫上去平底嘅呢一個字呢一個字都係平底嘅，即係呢啲字都係下底嗰個平嘅所以你如果呢一個寫長咗就唔好睇噶啦。好啦，寫個西字部啦如果我哋唔係單獨寫個西字嘅話咧咁呢一個字咧就要寫扁就要寫扁佢，唔好寫到佢咁長。如果你真係寫個西字嘅話咧，你就要寫到佢長啲噶嘛但係如果你寫個部首咧，就要寫扁啦嗰個呢一橫嘅長短咧，咁啊要睇下嗰個字嚟定啦。比如講呢個咧叫做秦字姓秦嘅個秦呢一個咧，因為下底嗰個組字部嗰橫咧係長咗嘅話，咁下底上邊嗰橫咧就要短啦唔好兩橫咁長好啦，而家呢個霸權嘅霸字咧，呢個西字頭咧就可以寫成個丙字嘅可以寫丙字。咁呢個格字，跟住個月字寫個福字咧，亦都係可以寫呢個丙字頭嘅
呢個寫反啊都得嚇，唔好老師寫嗰。個霸字應該係雨字頭喎，嗯，應該雨字頭喎。係啊，係雨字頭，但係佢可以寫成咁樣嘅嚇，因為好多行書係咁樣寫即係意思佢話唔係西字頭。嘅，唔係西字頭係啊，但係而家西字頭嘅字好少啊嘛。佢如果呢個咧，呢一個就係西字頭啦，呢個福字呢個係啊，呢個係啊。嚇，但係佢兩個都係可以同一樣咁樣寫嘅嚇。再寫一個西字頭嘅乜嘢咧？要啦，最淺要咯，需要個要。需要嘅要啊，係啊嗱，一個要字咧，又係呢一橫唔好咁長啦，因為佢下邊嗰個女字咧又要長啲嗰橫啊。啊，直到咁上。呢一個咧就要高啲嘅呢一橫，上邊咧就要緊啲，下邊鬆啲嘅。嗱呢一個特登俾佢呢度下底低啲啲，要高啲，唔好睇啲嘅。如果你寫平咗咧，嗰個字就好似呆板咗啲啦。如果你呢一兩邊寫平咗咧，咁啊呆板啲啦。嗱呢一邊咧，你故意將佢寫低啲，嗱呢一個係高啲，嗱咁樣就好似生動啲咁解啫。好啦，嗱而家咧就寫馬字邊啦。寫馬字邊咧，佢凡係呢啲字咧，我哋如果係照呢一條係中線嚟講嚇，我哋呢個馬字咧就一定咧係照呢一邊直嘅，呢一邊咧盡量俾佢直嘅呢個邊齊嘅嚇，即係呢一個邊咧盡量俾佢齊啲，即係唔可以寫到乜嘢呢一個壓咗出嚟啦，呢一個唔可以壓出嚟嘅。即係話呢一個位啊，唔好壓得咁出嚟嚇。咁寫個馬字嘅咧，嗰個身咧嗰個身咧就唔好咁闊嗰個我哋寫嘅筆順咧，可以先寫三橫，再動，再寫個勾一、二、三動。再寫呢一個曲嘅勾，呢四點咧就用一橫嚟代替，就將呢一邊咧稍為寫齊啲，就留翻個位俾右邊你講我哋寫個騎馬嘅騎字嘅時候咧，你落筆嘅時候咧可以寫呢個就係中線啦呢一個咧。呢個騎馬嗰個騎字啦盡量呢一邊咧寫齊佢好啦，再寫一個咧就驕字啦，驕傲個驕字啦，又係你一橫先動落嚟兩橫呢一個呢一邊咧就可以咁樣寫啦，點撇橫。咁樣寫呢個字咁樣裝就好睇啦。但係你可唔可以唔寫咁樣咧？嗰個驕字咧可以咁樣寫咧咁樣寫咧就冇咁生動啦。咁樣寫就生動啲啦好啦，再寫一個咧就馳字啦，奔馳嘅馳啦橫動兩橫。又係呢一邊咧，盡量俾佢整齊。呢一個咧，呢一橫咧，我哋要叉落嚟呢一度啦。呢一個咧可以反勾翻嚟，你剔上去又得再一個馬字邊嘅乜嘢字咧？架寫個架字真係老師。架字。架字喺下邊啊，個係個馬字架字喺下邊。哦，得。得唔得㗎？得，嗰個馬字就唔係咁樣寫，就同呢個喺下邊嘅寫法咧，呢一個加字嘅時候咧就要寫扁啲，呢一個馬字咧就係你寫嚟中間呢一棟喺中間，
咁啊呢一度咧就要闊啦。咁啊一點一橫啦，咁樣嘅寫啊。呢個字咧就下底就要闊啊，就要正啦。即係呢個馬字寫下底嘅時候咧，就寫翻正噶啦，就唔係寫成咁樣啦。留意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寫絞絲邊啦。絞絲邊咧個寫法咧就好多嘅，個形態咧就好多變化多數咧，但係咧我哋多數咧都係寫兩種嘅啫。你雖然話好多隻寫草書嘅絞絲邊可以寫成咁樣嘅，即係個子字嘅即係寫，譬如講你寫個海納百川嗰個納字咧你可以寫成咁樣啦。呢個納字，但係呢個係草書，就唔係行書所以我哋寫嘅時候咧有兩種寫法，呢一種咧就比較接近楷書嘅寫法佢喺左邊嘅時候咧有個特點係乜嘢？呢一三點咧就向右上角斜嘅，就唔好平嘅一定要走一個斜線嘅另外一種寫法咧就係一筆過啦一筆過嘅寫法咧，佢個特點係乜嘢咧？呢一三個方向咧都係一個平行線嚟嘅因為呢一個一二三咁啊長短有變化，粗幼咧下底呢個剔上去幼啲同埋嗰個角度咧係基本上係都係45度角向呢個方向斜，但係呢個長短咧就有變化，好似個排列咧就有變化就好睇啲嘅但係呢一兩個特點，但係呢個咧呢一兩個角度都係一樣，但係呢一個三點咧就一定要斜嘅好啦，而家我哋先寫下，譬如講我哋寫個紀律嘅紀字先啦，就試用翻呢一種啦我哋落筆嘅時候咧可以用曲嘅筆落尖嘅一二三，呢三點係斜嘅紀字一個咧就積字咧就用翻呢一隻啦呢一個第三個咧就輕啲呢一點喺中間嚟呢一個歌勾咧就要寫得果斷啲好啦，我哋就寫一個咧受字啦感受嗰個受字啦呢一個咧又係用翻呢一種嘅寫法但睇下我寫呢個字嘅不順啦，大家留意啦先寫呢一度橫，寫呢一度，我哋就先寫中間呢一棟先，直嘅剔上嚟，呢一棟咧係好重要嘅，呢個字寫得好唔好咧就係睇呢一棟啦。咁然之後咧撇橫，然之後寫個木字，一橫加個木字，呢一個可以剔上嚟但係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長，呢個短啲再寫一個乜嘢字咧？絲綢個絲，兩個絞絲。絲字係嘛兩個絲字咧，兩個絞絲咧就唔同寫法啦。左邊咧就用呢一種右邊咧就用翻呢一種啦，同呢一種啦。但係呢個下底咧就唔好三點啦，但係做個呢個絲字要咁樣寫啦左右兩邊係有變化嘅呢一個咧右邊咧用翻呢一種寫法，左邊咧用翻呢一種寫法。呢一三點咧就改為個小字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寫雨字頭啦。雨字頭咧，我哋喺上邊嘅時候咧就要寫扁嘅要兩邊咧對稱翻，四點咧唔好寫得太過粗
唔好寫得太過重嗰頭。嗱，我哋呢一橫咧，如果我哋係做呢個雨字頭嘅話，呢一橫咧就要短。呢一個嘅寶蓋頭咧就要闊。咁啊，棟落嚟喺中間呢一兩點同埋呢一四點咧對稱翻嗱，咁樣對稱翻。呢個咧呢四點咧就寫得輕巧啲，唔好寫得咁重。譬如講我哋寫個雲字啦。一個雲字再寫一個無字啦。咁我哋寫要睇下下底嘅字嘅筆畫多少，嚟決定上邊嗰個字嘅高低即係話，如果你下底嘅筆畫多嘅時候咧，咁你上邊寫扁少少一個無字啦。再寫一個咧就露水嘅露字啦。就注意呢四點咧寫得輕巧啲同時咧下底嘅筆畫咧唔好寫得太闊，最好唔好超過上邊呢個寶蓋頭再寫一個雨字頭嘅咧，乜嘢字咧？雙啦，係呢個咧唔好寫咁長好啦，寫埋呢一兩個啦。言字邊啦。言字邊咧，嗰個三橫咧就長短就有一定嘅規律嘅。點樣規律咧？嗱，第一橫就要最長嗰個。因為佢係擺喺左邊，我哋呢一邊咧係要直嘅，因為呢第二橫咧短啲，第三橫稍為長啲。咁跟住呢個口咧要斜嘅，呢個口一定要斜嘅但係咧注意嘅問題咧就係呢一度一條邊咧係直嘅，即係好似同嗰個馬字咁樣，呢一邊咧係要直嘅。即係留翻俾右邊寫嗰個右邊嘅筆畫比如講我哋寫個切字呢一個點，呢一橫長嘅呢一個中間呢一條中線短長個口斜跟住咧我哋寫呢個衰字部嘅時候咧。都講咗啦，呢係兩種寫法啦好啦，再寫一個咧就雪字啦。寫嘅時候咧，盡量寫得佢右邊，盡量俾佢齊。呢個雪字咧，呢個對字咧係唔好寫咁高嘅，呢個撇點係咁樣寫。就唔好兩點加個輕字啦，咁樣寫生動啲。呢個雪字。好啦，另外一種寫法咧，就好似三點水咁上下噶啦，但係呢個咧點橫剔呢一個言字邊啦，就係草書嘅寫法啦。呢個唔係簡體還簡體，但係呢個行書多數係咁樣寫嘅。呢個唔算簡體。因為簡體字都係從呢啲行書草書嗰度嚟噶嘛，佢係咁樣演變過嚟噶嘛。譬如講我哋寫個乜嘢字咧，寫個簡單嘅，寫個土字啦，討厭嗰個土字啦，咁樣寫咪簡單啦。呢個字咧，呢個串字唔好寫咁高，唔好長過佢。好啦，再寫一個謝字啦。
寫個謝字嘅時候咧，因為呢個係個3個字組成嘅，所以呢一個咧就要讓過嚟少少啦，唔好寫咁過嚟呢一度啦，即係話呢個讓啲位俾佢啦嚇。呢個串字咧就要專登寫矮啲嘅，呢個謝字嘅。好啦，寫個金字部啦。因為金字部咧，佢有啲喺左邊，有啲喺上邊，有啲喺下邊，甚至咧有啲仲喺右邊添，一樣寫一個啦。咁寫左邊嘅時候咧，我哋又要注意啦。而家我哋寫呢個部首咧，就當佢係左邊嘅先嚇。呢一邊咧又基本又要齊啦。呢一個咧捺咧改為點啦，就唔好佔呢個位置啦。呢個撇嘅時候咧就長啲啦。呢一邊咧係當佢係齊嘅。好啦，寫一個字大家都中意噶啦呢一個咧好講究呢個字嘅裝得靚唔靚啦。呢2個歌字搭埋嘅時候咧，你要留意啦又要互相穿插呢個搭上去。呢個如果你寫到離行離捺咧，呢一個歌字係咁樣寫咁樣離行離捺咧就唔好睇噶啦。而家咁樣穿上去咪好睇咯，係嘛？好啦，呢一個咧就喺左邊啦。我哋寫一個喺右邊嘅咧，加3點水，一個金字，咁呢個係鑑字嚟㗎多數用喺人名嗰個呢個鑑字仲有一個咧喺下邊嘅咧，又係一個鑑字喎一個鑑字咧，一個神字，跟住咧呢一橫一點，咁呢一個下底，呢一個又係鑑字就寫一個咧3個金字嘅組合啦。呢一個咧又比較講究啲啦我哋可以將呢一個首先寫個金字咧，就有全撇全捺嘅楷啲嘅喺上邊做個定風針先。咁呢一邊咧就寫呢一個部分啦為咗有變化咧，呢一邊咧右邊咧又可以寫成咁樣啦。呢個鑑字個音字咧就寫成咁樣啦。3個金咧就有變化嘅，一個喺左邊、右邊、下邊、上邊上下左右都有啦。OK 我哋講住。